為咗一隻99蚊嘅燒鵝，專登揸車50-60公里嚟花都。你哋呢啲一日賣幾隻啊？一日賣70-80隻㗎。哇，一日70-80隻啊！你哋99蚊咁大隻鵝係咪新鮮鵝嚟㗎？絕對係新鮮嘅，每日新鮮，早上運過嚟嘅。嚟緊放假，全花都嘅人都肯定嚟晒百花廣場呢間鵝村長，食呢隻99蚊足足6斤重嘅深井荔枝木燒鵝。我可以好負責任咁同大家講啊！依家最近出邊咧98甚至乎88都有成隻燒鵝，大部分都係凍鵝嚟嘅，但係佢哋呢度咧99蚊成隻6斤重嘅鵝係新鮮㗎，因為佢哋自己有鵝場，每日朝早從自己嘅鵝場度劏好晒運送過嚟，然之後風乾再燒，99蚊啊，6斤重啊，咁大隻鵝啊，我覺得揸車50公里都值得過嚟食下。佢呢隻鵝特別香，而且超好汁水，因為佢新鮮啊，跟住個皮係好脆好脆。咁要去東莞咧，就喺花都有得食靚燒鵝。嗱，係真係個個都食到舐舐脷㗎。嗱，人多唔想淨係食燒鵝嘅話咧，可以團購佢哋188蚊有燒鵝、叉燒，足足8樣嘢嘅套餐啊！喂，而且佢哋炒鑊都做得好好啊！畢竟咁多年嘅餐飲功底，嗱，又揾到一個假期值得打卡嘅粵菜飯店啦！附近街坊又或者要過去花都嘅朋友，即刻團翻張券啊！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